大家好，我哋今次嚟到睇呢一間 pool villa 呢，係4房6廁嘅 pool villa，位於市中心全新嘅 pool villa。咁首先我哋入到去睇到泳池啦，雖然個泳池唔夠大，不過都可以嘅。咁呢度有一個食煙嘅位啦。咁我哋入到嚟呢度就會係飯廳、廚房同埋出邊嘅燒烤位置。最特別呢一間 pool villa 係有 lift 嘅，因為佢4層高。咁呢度有洗手間。另外呢個 pool villa 佢都會有洗衣機提供。咁呢個就係出邊燒嘢食嘅位置。呢度就會係開放式嘅廚房、雪櫃、飯廳。咁我哋依家上樓上睇下，呢度會有 lift 提供嘅，但係我哋試下行樓梯上去，lift 最多可以坐到4個人。咁我哋依家上樓上睇下佢個活動廳。呢個活動廳佢有桌球之外，有卡拉 OK 之外呢，仲有麻雀。唔係咁多 villa 都會有麻雀提供，但係呢一條村佢個 pool villa 就會提供麻雀，但係10棟裏邊只有8棟會有麻雀台嘅啫。咁呢度另外一個客廁。咁呢個 pool villa 去返 Central Festival， 即係希爾頓酒店呢，大概10至15分鐘車程嘅啫。去 Lotus 或者 Big C 南邊嘅 Night Market 都會係7至8分鐘，所以為之嚟講，呢一個 pool villa 又新又方便，同埋 call 車都好方便。附近呢會有餐廳同埋咖啡。呢度就係電動麻雀台啦。桌球台上邊佢一間露台上面天台嗰度呢，就會睇到近唔近希爾頓。我哋一陣間俾大家睇下，係望到希爾頓嘅。去 Big C Extra 或者係食翅好出名食翅嗰間餐廳都係10分鐘以內就到啦。咁我哋而家再上3樓。睇下啲房型會係點樣嘅，其實可以搭 lift 嘅，不過行樓梯做下運動。咁我哋依家嚟到3樓，咁我哋睇下啲房。咁每一間房都會有獨立嘅洗手間，洗手間都好闊落。每一日都會有執房嘅，因為佢用酒店式嘅管理。呢度有張台可以俾嘢擺嘢啊。咁我哋行出嚟去第2間房睇下，呢度就會係第2間房，都會有1張雙人床。所有房都好光猛，同埋好風，好涼。咁另外呢度就係洗手間，洗手盆。咁我哋再行樓梯上。我哋依家上到4樓，呢個中間呢一度就會有一個休息空間。咁我哋上到嚟呢度睇下呢度啲房，呢度就係第3間房，就係1張雙人床，連獨立嘅洗手間。所有嘢都好光猛，成間房都好光。咁我哋又行過嚟呢邊，
呢度就係會有2張單人床，連獨立嘅洗手間。佢出邊門口 Villa 出邊已經會有一間餐廳嘅，所以就會好方便。咁我哋再上去，睇下樓上會係點樣嘅。我哋上到嚟呢一個位置呢，就會係呢個 Villa 嘅天台。出到嚟呢度，你睇下今日幾好風。咁佢會有位置俾你坐啊，睇風景啊，休息下。咁你望過去，你就會見到希爾頓附近嘅範圍。所以其實呢個 Villa 好方便。如果你哋想攞更多嘅資料嘅話，就可以去我哋 Fan Page 或者 WhatsApp 我哋攞更多嘅資料。